恒指咧今日正式突破咗，而且講緊收市都企穩喺一個關鍵水平之上，咁叫做一個正式突破。而建滔呢，陣間要唔要食股，點樣食股，陣間都會分享下。咁個股層面呢，會分享下中銀啦，究竟銀行板塊嚟緊係咪一個會熱炒嘅板塊呢？咁啊，中銀會唔會係下一隻潛力爆升嘅股票呢？咁呢啲都會分享下嘅。咁然後就騰訊啦，騰訊因為好多觀眾問我，今個禮拜嘅回升係個反彈，定抑或係去到個大阻力，然後即刻再破底再落呢？咁呢個就係今日重點嘅主題。唔想錯過 Ron Sir 最新嘅影片片段，又或者係一啲大市嘅 update 嘅話呢，記得要加翻呢一個免費資訊群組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畫面上面有個 QR code 掃翻啦，又或者喺留言區嗰度撳翻個連結就可以入翻呢個免費群組噶啦。In case 我真係有啲重要資訊，有影片啊、直播分享，make sure 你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個資訊咯。呢兩個禮拜呢，升得好開心啊！有隻股票真係大家都好開心嘅。呢隻建滔最開始講呢係4月11號啊，應該係，所以當時係23蚊呢度嘅。呢度點解講係因為呢度出咗粒綠燈，咁啊觀眾朋友應該都知道綠燈係咩嚟㗎啦。咁呢隻 AI 指標一出綠燈呢，代表3件事啦，有冇大資金嘅持續性流入，有冇機構嘅關注度，有冇市場熱度，同埋有冇啲特殊嘅趨勢形態係出現咗嘅。咁呢3個條件都 say yes 嘅，咁呢度就出咗綠燈。咁呢個係4月8號拍片嗰日係禮拜6嚟嘅，咁就4月11號去分享嘅。咁呢度一分享呢，咁然後建滔就升咗，最新一刻為止呢4成左右啦。咁目前為止呢，其實已經去到咗一個可以分批食糊嘅位置，因為我哋要平衡翻風險同回報啦。咁有啲升咗幾成，特別係呢啲10日升咗4成嘅股票嚟講呢，分批食糊你係可以保留到鎖定到你個利潤。但係點解要分批呢？原因係因為如果你 concern 佢後續有冇升幅嘅話，你又唔想完全走晒冇貨揸喺手嘅，咁所以你可以留一部分。二嚟就係你亦都可以等後續嘅信號噶嘛，即係一隻股票如果佢後續有升幅，咁佢好少直線咁升上去，佢總係整固完之後再有第二浪嘅升勢。好似呢隻建滔咁樣，最近呢2個禮拜捉到呢一波，其實佢唔係第一波升勢嚟嘅，佢係第二波嚟嘅。因為你會見到建滔呢，其實今年嘅1月呢已經出過好幾次嘅綠燈噶啦，呢啲低位出咗4次綠燈，由當時15蚊呢升到去25蚊，咁呢度講緊大概60-70% 嘅一個升幅。1月、2月呢一波升幅係第一波，你今個禮拜捉嗰波係第二波嚟嘅。咁所以一隻股票呢，佢總係有後續幾波嘅升勢。咁如果你驚後續仲有升幅，我會唔會放晒？我會錯過之後嗰啲幅度呢？咁樣咁其實佢之後就算要升，佢總係會整固完之後有第3波嘅升勢。你可以等到時再出信號再入第3波噶嘛。咁但係相反地，如果你喺啲高位你完全唔走死鏈住佢嘅話，咁有個問題就係佢一調整起上嚟，你唔知佢調整幾深，你亦都唔知佢調整幾耐。咁如果佢調整3個月嘅，咁你咪磨咗3個月咯。因為你見到第一波嘅時候佢有信號嘅，下邊有綠燈嘅。第二波即係金波啦，佢都有綠燈嘅。咁如果佢之後有第3波，佢再有機會再繼續升，到時會再有信號噶嘛。所以我絕對唔驚話佢後續升幅會錯過定點樣。我哋有陣時譬如話好忙啊，或者唔知道點樣分析大市嘅資訊嘅時候呢，你知道侵呢真係開始話打仗，直到而家係超級多嘅資訊，超級多嘅 update。咁但係點樣喺呢一堆嘢裏邊做到分析，抽到一啲咁大潛力嘅股票出嚟，就真係要靠 AI 幫我哋。Ron Sir 嘅呢一套 AI 呢，真係好有料。AI 即係啱啱嗰隻綠燈。係啦，我哋有好多同學仔都喺呢一度呢，可以捕捉到呢啲機會啦，賺咗唔少錢。真係4月呢，大家一齊賺得好開心嘅。如果大家呢真係都想 join 埋一份，一齊呢捕捉呢啲機會嘅話呢，咁首先呢，就係報咗我哋呢一個嘅 AI 免費分享會先，咁知道多啲呢一套嘅 AI 指標到底點樣幫到大家。呢一個呢，首先呢，喺個畫面嗰度掃咗個 QR code，又或者喺留言區嗰度呢，撳個連結，咁我哋呢，報咗名先。我有啲觀眾朋友留言，建滔升緊嘅時候，點解佢會錯過咗呢？係因為佢當時美伊談判係講緊會談判破裂，佢驚得滯，所以佢錯過咗。咁呢個我都想特別講下嘅，就有時你人手分析呢，你多多少少會有啲情緒嘅。有時呢，唔好跟車太貼，即係你要跟消息、跟新聞，你留意下世界局勢係 OK 嘅，但係你唔好跟車太貼。佢哋總有啲彈出彈入嘅行為，你跟車太貼呢，你會俾佢哋冇嚟冇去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局勢呢啲你留意下 OK 嘅，你知道大方向仲係談判緊。咁有時嗌下交又傾翻好，咁呢啲你唔好理佢。我係信數據多過消息新聞嘅。咁呢度出綠燈，佢背後係有100個參數話俾我聽，呢度有一個好明確嘅信號。咁呢啲係數據咯，真係有大資金流入，真係有機構關注到，呢啲係數據咯。咁你數據係唔會有情緒嘅，同埋就係唔好諗住等世界局勢嗰邊全部搞掂晒先去入市，因為你諗住全部嘢搞掂晒呢，基本上唔會有呢一日嘅。
你可以階段性搞掂，但係你唔會可能全部搞掂晒。咁所以你話而家中東局勢仲有冇啲隱憂？咁一定係有嘅，但係個問題係唔會所有嘢搞掂晒先去入市㗎嘛。除咗見到後邊仲有其他機會，咁所以相信數據，唔好相信情緒咯。Ron Sir 都講一講，其實恆指呢而家個走勢大概係點啊？恆指係正式突破咗，今日已經上翻去26,487點啦。26,400點解咁重要呢？因為上星期做咗個假突破啦，上星期衝高到26,400，然後去到禮拜五嘅時候呢，即刻回落。咁呢個係一個假突破或者叫做一個上落震盪嘅走勢。咁所以上星期嘅高位26,400就係一個關鍵位嚟嘅。而今日呢，正式突破咗。咩叫正式突破？即係講緊收市嗰一刻都收喺26,400之上。收市嗰刻就係一切已成定局㗎。OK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幾好嘅突破位嚟嘅。咁啊，當然恆指突破呢，咁就唔代表咩股票都升嘅。例如你可以睇翻呢700咁樣啦，咁佢今日呢反而係跌咗少少嘅。咁所以如果恆指升，但係你諗住揸啲大型科技股就賺到錢呢，咁呢個諗法係唔存在嘅。一個好大嘅對比就係騰訊又係 AI 股票，建滔就叫做上游嘅股票。咁但係建滔呢啲上游產業升得好勁，騰訊呢啲 AI 直接應用嘅公司又唔係好升咁樣。咁所以你單純從大市層面嚟睇，咁恆指係咪叫做正式突破？係嘅。咁但係接下落嚟究竟引領恆指升勢嘅邊個板塊、邊隻股票呢個重要啲嘅。指數升唔升係其次，你揸緊嗰隻股票升唔升呢個先最重要。咁但係譬如好似騰訊呢啲，我見佢好似做緊一個 W 底，係咪啊？你講雙底係嘛？係啊。目前嚟講係個小雙底嚟嘅。咁同埋騰訊啱啱就去到50天線呢個重要阻力位啦。你都見到對上一次呢，騰訊係3月11號上到50天線，即刻跌翻落嚟再破底嘅。咁所以目前嚟講50天線就係一個幾明顯嘅大阻力區間。咁而騰訊啱啱就去到呢個阻力區間。咁如果佢真係突破到呢個50天線嘅，咁有機會係上翻去560呢啲位嘅。咁但係如果突破唔到50天線，升唔穿50天線嘅，咁就另外一個故事啦。即係50天線係一個好明顯嘅分界。短期嚟講呢，如果佢升得穿50天線，即係大概526蚊呢啲位，佢升得穿就有機會上到去560蚊。咁但係你其實中間呢個幅度講緊好細嘅啫嘛，講緊6%。咁我俾你升得穿50天線，你真係升6%，咁6%有咩用呢？講真，即係要揾就揾建滔嗰種，你真係升足2個禮拜，升30-40%，或者光纖股嗰啲1個禮拜升30%，我哋要揾嗰啲。咁所以你話騰訊50天線係關鍵位，你可以睇佢升唔升得穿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搏反彈、捉反彈，我自己好少嘅。至於你話你個雙底，其實嚴格嚟講，呢個係一個好短期嘅雙底，佢唔係啲咩見底形態。開隻指標呢，我都幾肯定佢係冇呢個信號嘅。咁上年係有綠燈嘅呢啲位，但係今年你見到空 L 乜都冇。咁呢啲位冇綠燈，冇綠燈代表幾件事啦，即係見底形態未出現啦。你啱啱問嗰啲雙底，其實呢個唔算係雙底嚟嘅，亦都冇持續性嘅資金流入，亦都冇機構關注到。咁呢啲都唔中嘅條件啦。咁所以佢呢度冇綠燈咯。咁你騰訊我預計佢就算升得穿50天線，可能都係嗰啲短期反彈6-7%嘅升勢嚟嘅，就唔係一啲持續性嘅升勢咯。今年個股價表現呢，咁其實騰訊呢，今年係跌咗13%嘅。講緊恆指，就算今個月升咗1,700點啊，恆指咁好多上游公司升3-4成，但係騰訊今個月都係繼續一個表現差啦。快手呢啲跌27%，好多嗰啲直接應用嘅公司，百度係跌咗5%嘅，微博跌13%。恆指呢，雖然唔叫特別亮麗，但係恆指今年叫升嘅喎。恆指由年初至今啊，升咗800幾點3%左右。跑輸恆指我哋叫落後股票，落後股票得2樣嘢嘅啫，平，但係佢會磨你好耐。同埋你諗住撈平貨呢，你唔知佢見底未，你都唔確定佢後邊嘅跌幅仲有幾多，咁所以呢啲就係落後股嘅隱憂。咁你如果要安全穩陣少少嘅，咁就係領先股票，跑贏大市、快過大市嘅股票，即係上游產業。咁嚟緊呢，我哋會睇銀行板塊嘅，因為目前嚟講見到有一個初步嘅資金流入啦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睇個板塊呢，你唔會淨係睇一隻半隻嘅，最好嘅情況係啲大資金將呢個板塊當中最好嗰幾隻一齊去掃貨。咁如果你見到呢樣嘢呢，呢個就唔係個股趨勢，係板塊嘅趨勢。咁啊，簡單啲嚟講，即係我會想見到匯豐、建行、工行、中銀呢4個龍頭一齊有資金去掃佢哋。咁呢個就係最好嘅情況。咁目前嚟講呢，一隻偷跑咗嘅就係工商銀行1398。咁如果工商偷跑，我就會留意埋，同板塊另外幾個龍頭中銀、建行、匯豐會唔會一齊去跑呢？咁如果呢4隻唔好話4隻啦，但係2-3隻一齊去跑，即係代表啲資金同時掃緊成個板塊最好嗰幾隻啊嘛。中銀呢，喺禮拜2嘅時候，即係14號呢，
亦都有粒綠燈。你唔會咁啱得咁巧喺同一段時間有資金買佢噶嘛？同一個板塊，同樣幾隻龍頭股票，同一個時間有資金買佢，都有錢入。呢個唔係巧合嚟，呢個係板塊嘅趨勢。咁目前嚟講，我成個完整部署會係點呢？我會等中銀去突破44.8嘅。突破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股價升得穿44.8，呢度會觸發咗個技術信號嘅。綠燈已經有㗎啦，咁爭佢突破啫。咁佢升穿埋44.8，咁呢個就係嗰個最好嘅跡象。咁升唔穿點算啊？升唔穿即係佢未有信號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假如真係升得穿44.8，呢度觸發咗個信號，咁下方嘅一個防守性位置就係42.9啦，即係呢條紅色線都係呢隻 AI 指標自己揾出嚟嘅支持位嚟。即係我大概承受4%嘅風險。咁呢個就銀行板塊啦，板塊層面，開始見到有啲資金掃緊呢個板塊。咁而爭個技術信號啫，你出埋咁就 perfect 啦。未報免費分享會嘅朋友仔呢，要想慳時間同埋想提高勝率嘅話，可以揾到一啲比大市更快跑出嘅股票嘅話呢，都要去聽咗呢個 AI 指標嘅分享會先。咁記得呢，就係掃翻個 QR code 或者留言區嗰度撳連結去報名。咁今晚我哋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